想順產又唔想撕裂唔想剪，咁好多媽咪咧都會用會陰按摩法嘅，咁佢哋通常都會買一支好貴嘅按摩油。咁我想問，係咪個油越貴咧就代表個功效就越好呢？個真相咧就唔在於我哋支油有幾貴，而係在於我哋按摩嘅手法同埋深度。只要好普通嘅支 BB 油啦，又或者椰子油，甚至橄欖油就 OK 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實用嘅 U 型會陰按摩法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叫先生咧將隻手洗乾淨晒先，然後將啲指甲剪晒，然後就攞起我哋嘅食指同埋中指啦，將我哋食指中指嘅第一指腹咧搽咗油上邊，搽多啲都唔緊要嘅。然之後慢慢咧順住我哋個會陰從左邊開始順住佢按壓。個力一定要輕，因為孕期時候媽咪會有會陰水腫啦，同埋比較敏感，所以先生個力咧就要慢慢落去，要配合埋媽咪嘅呼吸大概咧慢慢用力做5到10分鐘就 OK 啦滿34周嘅孕媽媽，今晚就叫先生嘗試幫你做會陰按摩法啦。如果你都想 check 下自己個順產幾率有幾多，留言順產，我 share 條 link 俾你。